越軌12+10、22、23。大家好，我係三索，今日係6鋪104張翻軌更新嘅。第一鋪我哋嘅順序係東南西北中發白花，今鋪係花牌軌，識打輕鬆拿下一砍牌。好，咁而家係拖牌啦，我揀咗拖6筒，扯咗對家嘅軌，自摸啦，中5隻馬。第二鋪4筒係軌，隻花牌係代替今鋪4筒嘅位置，唔係真嘅軌。白板碰，咁而家叫糊啦，4、7索同埋2、5筒。9索冇必要碰啦，屋企4索自摸，每位12分。第三鋪5索係軌，東風碰隻先，咁從3索呢邊咁褪出去啦。9索碰啊，咁而家叫個卡窿6索同埋對碰。OK， 8筒自摸中5隻馬。第4鋪乜又係4筒軌啊？女粉絲都肯定做咩都有人講咯。你有啲自知嘛？我冇粉絲，唔好講我冇所謂。摸第2隻4筒，又要拖牌啦。咁而家拖6索啦。OK， 7索自摸中4隻馬，唔係喎，鬼馬喎，每位12分。第5鋪5筒係軌，哇！起手使唔使咁多對？我哋唔打7小對㗎。我買嘅啊，即係你買嘅飛身就嗰種飛上買嘅飛。係啊係啊，有啲唔係後台㗎。如果係睇 J 嘅話，佢都係佢會唔到同你講。係佢會知佢睇佢。你都去咗咩？咩時刻？哦哦。拆一對先啦，好嘛？我睇嗰出仲要係執，我死雞咁去睇個教標。
魚排啊嘛。哇，好閪清啊！佢嗰個場夠細，其實上邊都算清嘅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算啦。總算拆啱咗一隻，咁而家再碰隻入隻都未叫糊。我係只係會睇講價，你係佢粉絲咩？唔算係啦，但係都會聽佢啲歌嘅。你睇，咁你有個七筒激死我啦！對家係咁同我傾偈，擾亂軍心。你去嗰度為咗睇追得定係邊個？我睇個個都可以睇，個個都聽。哦。陸索又返轉頭，早知早啲拆一二筒啦。算啦，雖然條路唔同，但係都係碰隻入隻叫嘅。咪係咯，東風碰。咁而家哇未叫糊，而家叫糊啦，叫我對碰。我打咗喎。係啊。係啊。我唔知啊，唔記得啦。應該係七筒，咁碰六係打七筒。死得人多啦！睇牌啊你！唔知你又見你好似碰咗之後唔會出嚟咁。真係人王嗰陣時點亂打都得啊！我哋嘅花牌係當鬼馬，今鋪每位19分。最後一鋪5晒鬼。係啊，差唔多喎。總之啊，半粒鐘食一次，唔係10分鐘食一次，滿和一下自己嘅情緒。呢啲都差唔多要坐監又食一鋪，差唔多坐監。入隻北風，而家再碰隻入隻叫糊啦。OK，直接拖牌。而家係3到9筒都食嘅。索子呢邊都升下級先，而家叫4、7索。仲咁早碰咗吊詭啦，萬一有得補降呢？哼哼，俾我計啱咗，降爆自己，獎多隻馬。今鋪係每位23分嘅。